呢個狼人咧，我哋只係會玩1盲嘅啫。狼先知嘅玩法咧，就係佢雖然係狼人，但係佢同時擁有先知嘅能力。係啦，守夜人啦，守夜人就係互證身份啦，即係守夜人會互相起身，一見到另一個守夜人，咁佢就知道佢唔係狼人啦。先知就係呢個頭先一樣啦，就睇一個人嘅身份啦。強盜就係同一般狼人完全唔同玩法啦，搶走一個人嘅身份。Troublemaker 咧就係佢會將暗中2個人嘅身份交換咗。咁獵人就係如果佢俾人投票死咗，佢就可以攬炒啦。我最玩嘅皮著啦，皮著就係只要令到人哋投票投死佢咧就會贏，自己一個人獨贏。好，係咪撳住？好撳住啦。好，今日自己睇啦。邊一台啊？係咪？哦 shit！冇問題我嚟嘅咯。OK 嚟啊！好，全部人係咪？ OK。好，狼人同狼先知都開眼，狼人同狼先知係一齊開㗎，佢哋係。佢哋要即係兩隻狼。好，咁如果你得一隻狼咧，你可以睇出其中一張牌。好，5、4、3、2、1，好，合埋眼。好啦，狼人合埋眼，包括狼先知。好啦，而家唯獨一個狼先知開眼。好啦，請你睇其中一個人嘅牌。好，狼先知合埋眼啦。好，守夜人起身，守夜人請起身相迎。你有5秒鐘嘅時間同你同伴相迎。5、4、3、2、1，好，守夜人合埋眼。好，跟住到呢個先知起身，先知你可以睇出邊兩張牌，其中一個人嘅牌。好，5、4、3、2、1，好，先知合埋眼。好，跟住到強盜起身，強盜請你搶住一個人嘅牌。好，但係你可以睇嘅，你記住要睇完先走啊！你記得要睇。5、4、3、2、1，好，強盜合埋眼。好 ，Troublemaker 請起身，請將2個人嘅牌交換。5、4、3、2、1，好啦 ，Hunter 同埋呢個皮匠唔使起身。好，天光全部人起身。OK。而家我哋揾狼人。冇錯。係冇錯。咁啊，一嚟整一句好似潛意識植入咗大家腦入邊，佢就係想揾狼人，佢係好人。我揾咗佢狼人，唔係我揾咗佢係好人啦。我係你係咩啊？佢係獵人嚟嘅。點解你知嘅？因為我係強盜咯。所以而家強盜喺佢度。唔係呢個狼嚟嘅呢個。sorry，跟住有呢個樣好猥瑣嘅先。我係 Troublemaker，但係我唔講換邊個住先。好。OK。所以關鍵嘅喎呢個。佢係講真話嘅。係啊。我係 Hunter。哦，喂，咁快跳咗強盜啊！冇強盜扮先知喎呢度。強盜扮先知，先知等陣先，而家跳咗嘅身份得咁多啫。喂，你哋3個拿取啊，唔該。Manson 跳下先咯。Manson 有冇 Manson？有冇一 pair Manson？有冇 Manson？有冇？守夜人。冇人要扮 Manson 係嘛？冇人要扮。你都有一個 Manson 嘅喎。係，我等人出嚟撞啫。係邊個？但係有機會係自己個，有機會我係 Manson。你係 Manson？我問清楚有冇人撞啫，我係見唔到嘅。如果有人扮佢就揦嘢啦。你係 Manson。冇第二個 Manson。咁你又係咩啊？你係 Manson。冇第二個 Manson。你好撚貴。你係 Jason。你係咩啊？咩啊？你係 Jason。因為我先係 Manson。你有冇見到 Manson 先？我就係見唔到 Manson，點解你要扮 Manson？我都見唔到你。點解你要扮 Manson？反目啊！兄弟反目啊！嗱，我早啲講嘅。點解你要扮 Manson？我就引你咯，我就睇有冇人跳 Manson。執我口水尾，我都係咁講。我就係睇有人跳 Manson。我就係睇有冇人跳 Manson。有 MC 應該唔會出現哈碌嘢嘅。係冇啊！我望咗好撚多轉㗎啦，冇 Manson 呢鋪我就等咗好耐，我仲喺度諗緊我係跳先知，然之後屈 Manson 喺出邊嘅。跳先知屈 Manson，你好人做咩講大話？我唔係講大話，我諗住扮先知，但係我而家嗱你係假 Manson 啊！有個有趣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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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嗱，俾埋隻狼佢先。你而家想俾隻揀？你。而家係睇奕 Sir 想揀咩角色啫，差唔多。唔使揀啦，佢得翻我啫嘛，誒，得翻呢個啫嘛。你睇咗啲咩？唔使揀啦。你睇有啲咩人咁？希望你睇出邊我啊！啦係嘛？你係呢只啊嘛？睇我啊！我睇咗出邊啊！係有冇 Manson 先？我睇咗出邊，但係呢個玩法係小棘嘅。OK，出邊係有一隻 Manson 嘅。呢條撲街講大話我講先啦呢條撲街講大話。我講先啊我就睇有冇人跳 Manson。估唔到係你。哦，我知而家強盜可以跳先知啊，係咪？因為佢睇咗牌。係啊係啊。
通常都會咁玩嘅。所以你就棘嘅位就係點解我冇跳數先知，係啊因為你就唔使你先知啦。你睇得出面 Manson，但係其實都未必信得過，要睇埋另一張係咩先。係啊，另一張嗱呢個就係另一張個棘位啦，又係個玩法問題。係。因為喺出邊咧，另一隻係狼人，正常咧另一個狼先知應該會跳或者去係啦，佢應該會跳一個安全啲嘅。係安全一啲嘅角色㗎嘛。冇理由會跳一個撞 Manson 撞 Manson 嘅角色㗎嘛。所以咧，佢應該係一早已經知道皮掌唔通？佢有機會係呢兩隻，係佢有機會呢兩隻。我真係你兩個都有機會，我真係 Manson 講咁唔係多。我先係真 Manson。你兩個都有機會。如果佢係真先知，佢睇咗出邊有一隻 Manson 嘅，咁係啱。另一個一定係嘅狼先知啦。唔緊要 Trouble Maker 係關鍵啦，你嘅換咗邊個就影響晒成個賽，得翻1分鐘啫，因為好搞笑，因為我真係換撚咗你兩個。啊真係啊！係，我本身狼，我換撚咗。我本身狼，狼先知啊嘛，我本身狼先知，哦，你本身係狼先知，唔係狼，你係狼定係狼先知啊？狼先知出邊有狼啊嘛，咁你睇下咩你？出邊有狼啊嘛，你見到，咁我咪狼先知咯。唔係依家你睇咗啲咩先唔係喎，你冇理由係狼先知嘅喎。換咗你喎。狼先知依家咪米爺咯。即係你本身係狼先知嘅。係你睇咗咩係咯，你睇咗啲咩牌啊？我睇咗你係強盜咯，係。嗱，佢執緊口上尾啦，佢但係我感覺上真，你係咪換咗我哋啦？嗱，如果你逼我冇計啦。唔係，但係佢都我都唔係狼先知。你一定佢係狼都唔會係狼先知，因為如果佢係狼先知咧，佢唔會跳一個有機會同人撞嘅位，咩意思啊？因為你唔會跳嗰個3十秒啊！嗱，嗱，因為我頭先我知啦，我知啦，我唔係換你啊！屌你唔使扮。你換邊兩個啊？我換咗呢兩個啊，順手。 10秒，唔係，咁佢係咩？佢唔係，其實我真係 Manson，其實我真係 Manson。佢假啊！佢假嘅。我頭先即刻講真話，你要講真話。講九入啊！真呢兩個呢？講九入窮漢，我先扮狼啫，我係 Manson。先知。 2、1，我係 Manson，真係唔好意思，我哋呢兩個鐵好嘅。好合埋眼，而家都係呢兩個揀一個嘅啫。好合埋眼，好投票啦。俾5秒你合埋眼，5、4、3。因為呢個好撚皮脹啊！真再嚟止啦！5、4、3、2、1，止。好開眼。好係咪我最多票啊？係。係啊，應該係啊，係。撲街你輸咗啦！多謝心水清啊！連續2場皮將贏咗啦。因為我先係狼啊！嚇！哦。你狼先知你啊！狼先知我啊係！狼先知啊！睇嚟可以加新角色啊係有幾個俾大家揀嘅。揭密者啊，揭密者都係上次提過啊，就係咧佢會直接將嗰個身份掀出嚟嘅。咁如果係狼人或者皮著咧，就會冚翻埋。周嗰位係自己喺3張入邊隨機攞一張變成嗰張。自己唔知，但係你唔可以睇㗎，自己唔知嘅係啊，最後唔知嘅，你醉咗。真戇鳩卡嚟嘅呢啊，睇下啲啊，慢慢睇慢慢睇睇睇落少少先啦。張。雕對下個公仔先。係真係。睇字啊，睇字。慢慢睇，慢慢睇。好 OK。唔好急，唔好急。唔好急，唔好急。冇急。OK，認清楚啦，有眼鏡係告密者，有耳仔係狼先知。走鬼係走鬼。睇字睇字。睇字。OK。 Drinker。係真係好， OK。全部啊，合埋眼啦。好，狼人同狼先知開眼相迎，狼人同狼先知開眼相迎，必然係有兩個㗎。如果冇兩個咧，又請唔該叫我啊。好，相應完啦，5、4、3、2、1，合埋眼。好，跟住咧，請狼先知單獨起身。狼先知請你睇其中一個人身牌，睇其中一個人身牌。5、4、3、2、1，好啦，睇完啦，好，合埋眼。好，跟住咧。Manson 守夜人請起身相迎，有機會有0，有機會有1，有機會2，冇機會3嘅，係啦，冇機會3個嘅，4個啊！今晚我見到4個。好，相應完咧請合埋眼，相應完先合埋眼啦，有機會見到守夜人合埋眼。鬼魂。OK。跟住咧係先知起身，先知係一個嘅啫， OK 先知請睇一個人嘅牌位，睇出邊2張牌，睇一個人嘅牌位，睇出邊2張牌，俾5秒時間你，5、4、3、2、1，好，睇完啦，好，合埋眼。好，跟住咧係強盜請起身，請奪走一個人嘅身份啊！你要睇嗰個人身份嘅，請奪走一個身份，你有5秒時間，5、4、3、2、1，好，奪走完啦。好啦，睇下而家仲有咩先。好，跟住係 Trouble Maker，請你將2個人嘅身份交換，將2個人嘅身份交換，你有5秒時間，5、4、3、2、1，好，交換完啦，好。
好，跟住咧係到呢個走鬼啊！走鬼請你將出片衫出其中一張擺喺自己度，但係你唔可以睇係咩嚟嘅，你要擺翻自己張走鬼出去啊！5、4、3、2、1，好，到最後啊，告密者啊！請你咧掀一個人嘅牌啊！如果佢係狼人或者皮著咧，請你冚翻埋。好，5、4、3、2、1，好！請全部人起身。有冇告密者？我係告密者。撲街啦！我顯用咗狼人。嚇！出街啦！咁撚勁。係。咁勁。好驚喎，已經咁撚啲。你想唔想講住先？我諗緊，我撈緊，我諗緊，我講呢樣嘢有冇好處？好似講完有冇遊戲體驗？有好處。有好處。唔係，等先，等陣先。我係先知，係。我見到狼人，會。哇！狼人咁樣。咁樣啊！好受歡迎喎。所以你哋兩個互證咯。係咪要一齊指啊？一齊我話唔知係咪同一隻唔知係咪同一隻順手嘅話，唔知係咪同一隻係咪？唔知我哋係咪要一齊指啊？有冇其他人想講嘢先？有冇人仲有冇人見到狼人？好嚟啊！琴晚你3、2、1唔係，琴晚仲有冇人見到狼人？一次過嚟啊！冇啦，仲有咩角色啫？到啊！睇你哋兩個可唔可以互證啦咁。哦，我見到強啊！狼人係佢就係而家係嗱，如果你只同一咁啊，個咧，次序上有唔同喎。佢就好大鑊啦。次序上有唔同喎。你好啊，Cosmo，3、2、1。嚇？呢個？咁即係兩隻啦。嗱，如果我哋冇講到啊，就呢兩隻坐埋一齊就係狼啦。等陣先，你見到嘅係狼先知定狼人先？我見到嘅係嗱，又一齊講定點？好啊，一齊嗱啦！呢個上係狼先知，廢啲係狼人，好冇？嗱，1、2、3，好啊！可能換咗嘅。撈下先，撈下先。唔係我驚我唔記得張圖，等先知先。係先就係睇邊個先嘅，㗎？有機會換咗。邊個先啊？佢最後我最後啊嘛，先嘅我最後啊嘛，所以你睇咗之後，佢有機會俾人。但係你 confirm 係廢狼，係啊因為我可能冇留意張圖。唔重要，唔重要。我淨係記得係狼啫其實都唔重要啊，即係我眼中廢狼一定佢一定係狼狼咯。樣咯，狼樣真係廢狼嚟㗎啦。唔係，但係我冇仔細睇。你揭咗邊個啊？總之佢我一見到狼我就知，我見到個狼。如果係咁樣，嚇，咁我完咗㗎咯喎。都係似係嘅，似係廢狼。有啲人信如果係咁樣咧咯，我只能夠跳，我係真係廢狼，你係廢狼，我係廢狼。你係廢狼。嗱，即係佢驗證我係先知，有冇人反我先知先？要投晒兩個狼定一個？唔係一個，總之最高票嗰個係狼或者狼先知，都係狼人輸。你係廢狼，我係廢狼。求其得咗一個就。你話嚇，佢係咁我已經完結㗎咯喎。睇下佢有冇人。咁其實有人欠密者嘅啫喎。即係你真係狼先知啊我換咗咯。即係你真係狼先知啊！我唔係，我原本個身份梗係唔係啦，我俾人換咗。但係你係認廢狼，我係廢狼。即係有人換咗佢哋兩個咯。係啊明白咩？唔係我意思，你認啊嘛？邊個換咗你兩個啊？呢個，你係咪換我啊？我唔係啊，我換呢兩個。誒，恭喜你！但係我原本身份你真係你係狼啊，師兄。你而家係狼，我有咩解釋啊？你而家係狼。我解釋就係我係走鬼咯。咁你而家係狼咯？我係走鬼，我最後換咗啊。等陣先，啊！走鬼必然唔會係狼。等陣先，等陣先。走鬼必呢隻係狼唔。係，等陣先，唔會啊。走鬼都有可能係狼。唔會，因為而家雙狼局啊嘛，因為雙狼必然喺出邊啊嘛，所以佢就諗到個最聰明嘅方法去解救咯。邊有得諗得咁快啊？喂，所以單狼局有機會最後玩到冇狼嘅喎，即係雙狼好玩啲。 Kasper 你係咩話本身我本身係先知，你先知就見到佢係普通狼。 ？OK。咁佢都認咗，但係Trouble 你係 Maker 咩啊？就話兩個你見到佢係，你又見到係普通狼，係啊我又兩個普通狼唔係啊喎，即係嗰個中間換點解咗。點解我見到係我但係中間換咗佢，點樣中間換啊？唔係，等陣先。佢最尾睇㗎嘛。我仲有邊個？等先有冇強度先？唔係問題係你唔係，換嘅，等先，有冇咁？我同如果有冇人撞我同咗先？你啫有冇人撞嘛啊？等陣先，佢唔係 Trouble Maker。慢慢嚟，不如認晒身份先，認唔好急，有啲人未認身份。就分幾鐘啊？呢條撲街唔係 Trouble Maker，佢似皮匠。你先係抽唔係因為我先係咁你換咗邊兩個啊？換咗邊兩個？我換咗呢邊兩個啊。哇！其實咧，我喺度諗緊，我喺度講完之後有冇？佢係皮匠，咪雙狼走鬼係唔係啊其實咧嗱，其實快快快！好明顯我換咗呢兩個嘅，所以你應該唔係狼啦。你換咗呢兩個？嚇，咁我係你而家係先知啦，佢係狼諗乜撚啊？我點解我係狼啊？乜嘢啊？我因為我本身係狼。等先，你話你睇咗佢咩？佢最後啦，佢最後嘅我最後見到佢係最後㗎。因為唔係，因為我係換咗佢哋兩個嘅。佢假。咁但係首先佢有冇講大話先？佢啊，
因為我見到細狼，佢又我見到細狼。睇唔到嘢㗎，我淨係換咗你哋我意思喺個角度 ，Costo 唔係講真話，佢因為我睇咗比叔係細狼廢狼啊嘛，但係佢又話睇咗佢廢狼。如果最盡咧就係我同你換嘅。但係冇人話有咁樣換過係咪？冇人咁講。咁所以我哋兩個一定有一個講大話咯。咁即係你咯，即係你咯。即係喺我角度係佢咯。咁所以我一定係知佢狼咯。係我係佢應該似係唔知點解俾我換。你真係 Troublemaker。我係啊，我咁樣換。佢唔係，你點樣換話？佢先唔係咁樣換咯。佢唔係 Troublemaker。咁即係佢講大話，如果你係真花，我第一個跳喎。唔係喎，但係佢慢跳，我係狼喎。嗱，我唔知佢點解會知我慢跳，我係真係見即係我原本係狼，佢原本係就算換佢點會講佢係狼啫？係咯，佢慢跳估中我係狼。係咯，佢又認喎，即係我係可信過 Costo 嘅喎。但我唔知點解佢仆街但係我覺得真係俾人換咗嚟。5秒啊！其實只比叔一定冇有冇人講啊？快啲講啊！我係皮長，我原本係皮長。 3、2，我唔知點解本身係皮長。 3、2、1，指。係咪易水啊？屌！我覺得只比叔會穩陣啲咯。逆上最多係咪啊？你係咪指逆上啊？喂，冇得轉喎。逆上。你轉乜轉？做咩易水3票啊！易水3票啊！逆上開啊！哦鐵狼，我真係一下開佢。屌啊！咁你喂，但係個真相咧，真相係咩啊個真相咧，我曾經是狼，我曾經是狼，但係最後去咗佢度，我先知因為我本身係強盜，我強盜版先知。我偷咗隻狼翻嚟，我偷咗俾嗰隻狼翻嚟，咁我就咁點解唔跳翻強盜啊？我就扮先知。你最後做咩唔？因為佢係狼，佢係狼啊嘛，佢時間非常之倉促，但係同埋又有人話咁樣換咗，我都已經係啦，計唔切啦。即係佢冇做。所以其實米爺先係講真。屌，我呢個位100%係我一直都冇督佢出嚟，因為我留翻。其實我覺得告密者都幾勁。哦，係啊，高密者係屈機喎！你最後一信就日勁咯，係啊最後一日。係，因為你開咗好人嘅話，又可以有個鐵號。 Yes，所以又嚟一場。狼要扮告密者咯，係咪啊？其實係㗎，其實即係我頭先即係好講走鬼有嘢我先係開到你係狼咁樣咧。好好扮咯，告密者。因為死無對證啊嘛。走鬼又係好好扮咯。哦，告密者好屈機咯，告密者係人雖然我係真嘅，係咯但係我之後學識點樣用走鬼呢個角色啦。